呢度賣緊100萬嘅時候咧，全部都係缺點。但係而家咧總價50萬，足足打咗個5折，所有嘅缺點咧都變成咗優點啦。睇下呢一個咁靚嘅湖景，我哋而家珠海國企華發打造嘅一個物業咧，非常之有品質嘅保證。講緊50萬嘅總價，月供咧2000零蚊，租樓都係呢個價錢啦，仲要送多你一個車位，帶埋裝修嘅。嗱，50萬嘅總價，呢個 view 都值回票價啦。我夠膽講，成個珠海或者中山嚟講，都揾唔到咁靚嘅自然景觀，唔係講笑嘅。全部咧，我哋都係帶埋裝修，送埋車位俾你嘅。我哋睇下呢啲背景牆都係做好埋噶啦，非常之靚嘅。第一間房咧係一個贈送面積嚟嘅，就連呢一間咁樣嘅書房都可以望到咁靚嘅一線湖景嘅。呢一個係天然白鷺湖，上邊咧仲係五桂山嘅山脈添。呢一邊就可以講係一個天然大氧吧，呢啲嘢都係交付標準嚇。我哋再入嚟廚房睇到呢一個 U 型嘅廚房咧，仲做一個雙門嘅冰箱位，非常之闊長嘅。後邊仲有一個陽台，後邊個陽台咧可以睇晒我哋成個園區嘅一個園林景觀，相當之舒服嘅。呢一個設計咧，亦都係非常之符合我哋香港朋友翻嚟退休養老嘅。幾十萬嘅總價嚇，呢一邊嘅話作為一個長輩房嚟使用，主人房亦都 OK。呢邊望出去亦都係呢一個一線嘅湖景，相當之靚仔。再嚟到洗手間，有冇發覺我哋而家喺3樓嘅高度，成間屋都非常之通透，因為都存在非常之大嘅明窗，而且我哋呢一度咧更加開揚嘅。咁我哋而家講嘅位置係3樓嘅距離啫，就可以有咁靚嘅光線同埋咁靚嘅標。如果去到更加高樓層嘅一啲單位咧，我哋會更加開揚，可以講係一望無際嘅。再俾大家欣賞下呢個咁靚嘅湖景，超級舒服真係。主人房做個衣帽間，再入到嚟呢個洗手間，哇！比頭先嗰個仲要大，足足有成1.7米嘅一個闊度，非常之舒服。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可以下方留言，我發多啲資料俾你。